食物，食物，隻雀仔搵緊食物，隻雀仔搵緊食物。煮食，煮食，我夜晚唔食主食，我夜晚唔食主食。前菜，頭盤，前菜，頭盤。呢個前菜係餐廳送嘅，呢個前菜係餐廳送嘅。小食，小食，我哋叫唔叫小食啊？我哋叫唔叫小食啊？湯，湯，你飲唔飲湯啊？你飲唔飲湯啊？米，米，爸爸去咗買米，爸爸去咗買米。飯，飯，嫲嫲喺廚房煮緊飯，嫲嫲喺廚房煮緊飯。粥，粥，你想食咩粥啊？你想食咩粥啊？麵，麵，妹妹今日晏晝食咗碗雞翼麵，妹妹今日晏晝食咗碗雞翼麵。即食麵，即食麵，爸爸買咗一箱即食麵，爸爸買咗一箱即食麵。杯麵，杯麵，我好肚餓啊，6個杯麵先。我好肚餓啊，6個杯麵先。粉，粉，唔該，我要一碗牛腩河粉。唔該，我要一碗牛腩河粉。
米粉，米粉。呢度嘅炒米粉好好食。呢度嘅炒米粉好好食。米線，米線。不如我哋今日去食米線啦。不如我哋今日去食米線啦。意粉，意粉。我唔鍾意食肉醬意粉。我唔鍾意食肉醬意粉。腸粉，腸粉。你食唔食腸粉啊？你食唔食腸粉啊？雲吞，雲吞。兩碗鮮蝦雲吞啊，唔該。兩碗鮮蝦雲吞啊，唔該。餃子，餃子。嫲嫲識包餃子。嫲嫲識包餃子。包，包。有餡嘅係包，冇餡嘅係饅頭。有餡嘅係包，冇餡嘅係饅頭。麥片，麥片。細佬唔鍾意食麥片。細佬唔鍾意食麥片。餸，餸。我哋今晚煮咗5個餸。我哋今晚煮咗5個餸。肉，肉。婆婆食齋唔食肉。婆婆食齋唔食肉。豬肉，豬肉。梁小姐唔食豬肉。梁小姐唔食豬肉。牛肉，牛肉。我去買啲牛肉。我去買啲牛肉。羊肉，
羊肉。街市有冇羊肉買？街市有冇羊肉買？雞肉。雞肉。我哋今晚食雞肉。我哋今晚食雞肉。火腿。火腿。陳先生買咗好多火腿。陳先生買咗好多火腿。煙肉。煙肉。老闆，我要一份煙肉腸仔。老闆，我要一份煙肉腸仔。午餐肉。午餐肉。唔好食咁多午餐肉啦，唔健康啊！唔好食咁多午餐肉啦，唔健康啊！香腸。腸仔。香腸。腸仔。爺爺琴日買咗2包腸仔。爺爺琴日買咗2包腸仔。翼。翼。企鵝有冇翼㗎？企鵝有冇翼㗎？雞翼。雞翼。我要一份蜜糖雞翼。我要一份蜜糖雞翼。髀。髀。一隻燒鵝有2隻髀。一隻燒鵝有2隻髀。雞髀。雞髀。你鍾意食雞翼多啲定雞髀多啲？你鍾意食雞翼多啲定雞髀多啲？扒。扒。我覺得炸豬扒好肥。我覺得炸豬扒好肥。牛扒。牛扒。牛扒要幾成熟？牛扒要幾成熟？
燒味，燒味，邊度有燒味鋪？邊度有燒味鋪？燒肉，燒肉，我想食燒肉，我想食燒肉。燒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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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燒鴨幾錢一隻？燒鴨幾錢一隻？叉燒，叉燒，呢件叉燒好肥啊！呢件叉燒好肥啊！白切雞，白切雞，我覺得白切雞好好食。我覺得白切雞好好食。乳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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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唔食乳鴿，我唔食乳鴿。蛋，蛋，你要買咩蛋啊？你要買咩蛋啊？雞蛋，雞蛋，雞蛋喺雪櫃入面，雞蛋喺雪櫃入面。鴨蛋，鴨蛋，鴨蛋大隻啲，鴨蛋大隻啲。鹹蛋，鹹蛋，鹹蛋可唔可以煲湯？鹹蛋可唔可以煲湯？皮蛋，皮蛋，皮蛋可以煲粥，皮蛋可以煲粥。海鮮，海鮮，我海鮮過敏，我海鮮過敏。魚，魚，條魚好新鮮，條魚好新鮮。蝦，蝦，啲蝦死嘅，啲蝦死嘅。
龍蝦，龍蝦。我唔識煮龍蝦，我唔識煮龍蝦。蟹，蟹，隻蟹好多膏，隻蟹好多膏。大閘蟹，大閘蟹。10月大閘蟹當造，10月大閘蟹當造。魷魚，魷魚。我鍾意食炒魷魚，不過唔想畀公司炒魷魚。我鍾意食炒魷魚，不過唔想畀公司炒魷魚。八爪魚，章魚。八爪魚，章魚。爺爺釣咗隻八爪魚，爺爺釣咗隻八爪魚。墨魚，墨魚。我哋聽晚去釣墨魚啦，我哋聽晚去釣墨魚啦。蠔，生蠔，蠔，生蠔。我覺得生蠔好腥，我覺得生蠔好腥。青口，青口。嫲嫲唔鍾意食青口，嫲嫲唔鍾意食青口。帶子，帶子。帶子同扇貝有咩分別？帶子同扇貝有咩分別？扇貝，扇貝。蒜蓉粉絲蒸扇貝好好食，蒜蓉粉絲蒸扇貝好好食。海參，海參。海參可以用嚟煲湯，海參可以用嚟煲湯。海膽，海膽。啲海膽好甜，啲海膽好甜。魚蛋，
魚蛋，7蚊一串魚蛋，7蚊一串魚蛋。丸，丸，我去買牛肉丸打邊爐。我去買牛肉丸打邊爐。墨魚丸，墨魚丸，邊種係墨魚丸？邊種係墨魚丸？